秋天嘅第一杯奶茶點解唔買，要自己煲？因為佢唔係普通嘅一杯奶茶。呢杯茶嘅特別之處咧就係加咗黃精同埋桑葚，煲出嚟粉紫粉紫嘅顏色，有茶香、奶香同埋果香，好正噶！呢個茶咧好啱我哋呢啲地方染嘅次數越嚟越密，同埋夜晚成日要起身嘅朋友仔。呢個茶嘅材料咧有黃精、桑葚、紅茶同埋牛奶。黃精咧一定要揀呢種9精9製個，先至有佢嘅作用噶。黃精同桑葚咧就洗乾淨佢，加水細火煮佢15分鐘，熄火先至落紅茶，浸佢2、3分鐘，唔好連紅茶一齊煲啊！煲得耐啊，好澀好難飲嘅。隔走晒啲材料，再倒翻啲牛奶落去，暖一暖佢，咁就 OK 啦。入口咧就先有茶香，再有淡淡嘅果香味。黃精本身就帶少少嘅甘甜，所以試過先至好落糖啊。想清爽啲咧，其實唔落糖都係 OK 嘅。不過咧紅茶就有咖啡因嘅，盡量就唔好喺夜晚飲啦。8月7號就係立秋啦，快快脆安排上秋天嘅第一杯奶茶啦！